見唔見到呢度啊？菠蘿壩啦，呢度淨水塘菠蘿壩。馬騮啊！甚至側邊有好多馬騮。我哋今日咧行一個山仔啊，唔係山仔係咪啊？行一個山仔，就我哋行一個城門水塘旁邊最出名嘅山啊，真山。其實都係麥理浩徑第7段嘅要經過嘅一個山。咁我淨行一個山啫，跟住我哋行翻落去嘅時候咧，就會向沙田或者火炭方向落去嘅。咁啊，視乎到時嗰個我哋個 partner 點啦。咩 partner？我哋今次係行孖咇啊，行孖咇嘅。二人限聚令。限聚令咧，仲要戴口罩喎，唔知第一次全程戴口罩行山，唔知個情況會係點咧？啊，好啦，咁我就響菠蘿壩起步，即係頭先搭咗個小巴落嚟菠蘿壩起步啦，跟住就行入去，就上針山啦。咁呢度行 K 幾先入到去嗰個起步點。即上山位，好啦，就呢度，有冇信心？好驚喎！有信心。有人好驚啊！有信心就係你有信心，我就要睇下先。其實慢慢行就唔係話真係好難嘅，最主要係頭段同埋尾段都係石屎路嚟嘅，係中間上山一個位係。落嚟都好多樓梯咯，落嚟亦都有啲樓梯咯，係上一個山就落一個山，就係咁多啦。其他都係石屎路，其他都係石屎路嚟嘅，唔係太難嘅啫。無窮無盡嘅樓梯。又唔係好冇咁啊！哎呀，總之就挑戰下自己啦，行晒7段就搞唔掂噶啦，行晒麥理浩徑第7段你就搞唔掂噶啦。Oh no！ 下次先行下決。行過呢邊，有車好多車。啊，加油！好啦。有針山，嗰個係啦，嗰個就係針山。咁我哋呢度講咩？要經過嗰個壩嗰度上啊嘛。兜大塔嘅。好多牛啊，喺度曬太陽，好舒服。咁而家啲天氣都幾好啊，嗰啲太陽幾溫暖，唔會太熱又唔係太凍，都幾適合行山啊！好啦，我哋經過燒烤場嗰度食咗間咁啊，整理咗一下，就繼續行程啦。咁就向住主壩行先啦，跟住就去到麥理浩徑第7段嘅入口起步。我未試過，呢幾日開始個手指朝早痹嘅，小心啦！我未試過，咁之後想我就。好，1、2、5，好，呢個進入主壩嘅範圍啦，差唔多。好，進入主壩啦。哇，天氣好，幾好，又和暖。啲水位同我之前已經差咗好遠咯。出獅子山。
遠處有個獅子山，不過喺另外一邊睇嘅。跟住呢邊就係個水塘翻嚟啦。大帽山波波。好啦，呢度就係正式嘅山徑路段啦，上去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個第7段嘅起步位上山位啦，就正式上針山啦。石屎路段就行晒啦，跟住就行啲山徑啦。好啦，加油啦！我攞定出嚟先，幫我掹。好，126啦。唔使影啊，你影我。呢個好啦。我哋今日行緊一個叫做缺氧運動啊！哇，戴住個口罩，係辛苦啲啊！夏天同夏天差唔多啊！夏天係熱啦，好似嗰次嚟到真係好熱啊！跟住就好舒服，咁但係就要戴口罩咯。依間唔中拉低頭啊，好得嘅。我哋上針山嘅路段，我上咗1/3啦，感覺如何啊？戴住口罩辛苦啲啊嘛？唔係咧，啲樓梯都係要慢慢上。慢慢上啦，唔趕時間嘅，我哋唔係做時間，又唔係比賽。好啊，有段健康慢慢行。好啦，有段平路可以回下氣先，跟住上第2段啦。係咪今日好曬？今日係有啲曬嘅，沿途應該有啲比賽，仲有麥理浩徑啊！早晨。好啦，我哋繼續
上針山呢第二段呢啲樓梯級啊，就係獅子山啦。調不過另外一個方向睇啦。係咯。獅子山。好。第二段上針山嘅第二段都差唔多啦，應該。跟住再休息一陣，就殺埋上第三段。好，針山頂就喺前面，都仲爭幾多啊？爭呢度，咁就休息一陣先。咁呢度出邊嘅沙田景色，獅子山，遠處有個飛鵝山。200啊！好啊，第二段差唔多完啦，爭最後尾嗰段就係上山嗰一段啦，就係最斜嗰段。都唔係最斜嘅。好正式完咗第二段上針山嘅第二段啊！啲人講上針山分3段啊，基本上頭2段已經搞掂啦。咁啊，仲爭最後呢一段啦，就係呢個啦，最後一段。殺埋上去就完成攻頂。嗰度就係。係啦，嗱，頭2段上晒啦，最後尾呢一段啊，我哋唔係有，都係樓梯啫嘛，嗱，都係有個平島嘅。呢度啦，冇㗎啦，最後尾就呢度啦。好，繼續第3段。殺埋最後呢3段，第3段殺埋上去，咁就搞掂咗針山啦，500幾嘅嗰度。
都係沿路咧，都好多人亦走緊呢一段第7段，應該係啲比賽，個個都跑緊嘅，似乎到時間啦。仲爭少少，望住對面大霧山，下面嘅城門水塘，靚啊！上到頂再影都得，攻埋最後呢段。終於登頂啦，媽咪！登頂啦，針山。幾多？532啊！532啊！針沙。成功！我哋用咗唔使2個鐘啊！咁中間我哋仲用咗啲時間去做整理下洗手間啊，成啊，好冇？浸翻。好清晰見到個大霧山啊！
山啦。跟住我呢邊方向落去沙田啦，金山預咗唔使2個鐘。咁啱啱放咗一陣航拍機，跟住落翻去啦。跟住去沙田道風山啊，或者火炭，你揀啦。好啦。好，啱啱經過129啦，已經繼續落山。好長啊嘛，呢邊短啲嘅上去。但係就頭先上辛苦咯。即係你睇先斷後不如先後。自己選擇，可以自己選擇。好啦，金山搞掂咗。耶！但係我都唔可以行晒第7段。行唔晒㗎啦，要上個草山啊！要行第7段。但係草山冇路翻嚟啊嘛。你要落去鉛礦坳嘅，跟住就響兜翻個城門水塘嘅一半咁啊，行翻出去城門水塘咯。哦，嗰啲水唔夠嘅。不過上草山就冇乜特別嘢睇嘅，係嘛？都係一啲咁嘅類似咁嘅路咯。估唔到今日都好多人，冇諗過咁多人。而家向住邊個方向行咯？沙田。今日天氣都比較熱啦，好曬。好，沿路都係一路都係呢啲嘅石屎路，哇！真係實在太曬啦。睇呢個獅子山下，睇下睇住踩，睇唔到，你唔係正面啦，因為後邊都有㗎，後邊都有，鬆唔鬆到啊？冇得鬆，後邊都有獅子山下，獅子山下精神。好啦，我哋陣間都係要繼續行呢段路。而家去到呢個 M130啦。唉，哇，好大風啊！準備行上呢個，哎呀，我遮就嚟散啦。
我要將呢個 GoPro 交翻俾你啊！我係前面嗰個人聽住，攞翻你支 GoPro。獅子山下見星辰日，睇幾論準呢個人。係啊，唔識揸機，唔識揸機係咁上下啊！我要幫你拍。我冇要求㗎嚇。係我要求嘅。我要俾你上下鏡，我唔好成晚你冇得上鏡。我冇講㗎。你嘅心底説話。我冇講過。唉，好大風，啲風真係好啊，真係好大。回望一下頭先我哋響針山山頂落嚟嗰條山路嘅路況啊，就咁遠望真係有啲斜斜地嘅，但係落嘅時候咧，其實又唔係話真係覺得好斜嘅。好，繼續去針草坳方向去出發。我哋去到針草坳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唔會繼續啦，唔會繼續經第7段啦。我哋會轉右落去沙田方向，就完成今日嘅旅程啦。去到沙田方向，去到131，差唔多去到嗰個針草坳噶啦。咁我哋會去嗰度唞一唞先，咁啊再諗下決定落去沙田啦，定係去火炭嗰邊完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個哇蚊針草坳，咁我哋咧轉右即係呢邊方向，就落翻去沙田啦。段嘅前半段咧就行晒啦，咁就落去沙田就離開。點啊？有冇難度啊？今日嚇，OK 嘅，係。下次就加長。係嗰個樓梯都係難搞，你幫我噴個蓋。下次就加長佢啦。真係，我照顧好啲肌肉先。好啦，繼續。嚟到呢條分岔路啊，往港鐵沙田站就轉右，直到去火炭啦。邊邊就去火炭？係啊，呢邊火炭啦。我哋係轉右呢邊係啦。去火炭啊？唔係火炭啦，可以順便去道風山睇下啦。上站頭嗰啲會走？應該就係啦。而家才睇咗呢條片，你話俾我聽係咪呢條路走啦？可能佢都唔記得啦，神志不清啊，可能腳步浮浮咁落山。見到就走啊！不過應該係嘅，頭先有個牌寫住話落沙田啊嘛。港鐵啊嘛。係啊，應該火炭應該照計就唔會直去火炭嘅。去沙田佢都話去京道風沙嘅。佢有講咩？係啊。咁應該係呢條啦。望落沙田嘅景色，左前方馬鞍山，啲路都幾好行喎，原來樓梯都算好靚啊，都整齊。呢條路我都第一次嚟啊！
冇講嘅，因為民政事務處建造咁解啫。有條路喎。食佢，食佢，食佢。係，之後想問呢邊。誒，喺呢度有個牌。火頭火車站，火沙田道風山呢邊，火車站呢邊，呢個火壇，即係頭先個條路。啊，唔好講啊！你一講落樓梯而家上翻樓梯。呢個大啲嘅，呢個電話嚟嘅，點解行咗？好大把啊！道風山真係好清晰啊！條長長嘅樓梯，一直都好多呢啲樓梯啊，無窮無盡咯。但係好靚嘅，好整齊嘅，上嚟就辛苦咯。所以應該都辛苦喎。哇，好在就容易行咯，啱過頭先上去中山條樓梯長，冇咁長啊，係嘛？係咯。頭先金山上都冇咁長啊。哇，好驚咯！住嘅野豬，好耐冇見過野豬呢種生物啦。你唔知？我哋高大威猛，要嚇到佢。唔會啦，你唔搞佢冇嘢嘅，你唔餵佢食嘢。好鬆出嚟喎，多隻啊！一人餵佢食嘢啊，一人餵食啊。我驚啊！哦，走晒。哦，好，入去道風山參觀下。好耐冇嚟過啊，道風山。哇！幾多年啊？好多年啦。上次係學大會旅行好似。香港個 U 機。係咯。係行山㗎。係啊係啊。信義中神學院啊，呢度神學院。信義中神學院啊，其實都幾新淨幾靚喎，應該係翻新過，都好中式建築啊！哦，山封咗喎，上唔到去喎，定係呢條路封咗咧？有其他路入嘅。道風山就冇得入添。好啦，完咗呢條道風山道落沙田啦。突然間睇下會唔會經過道風山嘅時候咧，都可以入去望下。真係唔知得唔得喎。
嗰度未必有路入到啦呢度。諗住好耐未嚟過，點不知疫情之下，宗教場所要關閉，所以就冇得搞，冇得入，錯過咗。呢個門口又閂埋，冇得搞。十字架就喺上高啊！我哋差唔多落到沙田啦喎。咁就完結啦，今日差唔多接近幾 K 啊？而家8 K 幾就9 K 喎。咦？我呢個標7.5。我已經遲咗起步嘅喎，標。佢好唔同啊！我8.6啊。睇下我手機先。我諗落去都成9㗎啦，加埋我遲咗撳標。8點幾啊？8.5咯。點啊？輕唔輕鬆啊？其實好輕鬆啊！未上嚟之前就騰騰震，上完之後就好輕鬆。你輕鬆啲，你好似話未行過山咁，我又唔係啦。嚇唔會啊！我唔見你好辛苦啊！好辛苦啊！阿花又一路陪伴我。阿財都上到，係人都上到。你唔好成日揾佢咁講啦。所以阿財好叻咯。嗰日係好熱，嗰次上嚟夏天上，阿財好犀利㗎。係啦，你讚佢就得啦。好，下次試下行完整嘅7段啦，或者加埋8段啦。由8段行翻去7段中間走咯。走唔到啊，走翻嚟呢度嘅喎。草山經完早餐之後，跟住行翻落去。草山跟住行翻落呢度都得。8段逆走。8段逆走，8段逆走就喺大帽山咯。阿蓮姐嗰度咯。可以試下嘅，一陣試下啦。好，繼續經呢條道風山道落山，落翻去沙田方向。我係可能會喺你度加多啲。一定啦，個距離長好多。跟住上咗去。同埋有攀升多嘅，攀升都多啲啦。叫愛道園啊！應該有啩，應該有嘅。退休用啊，可能。好，嚟到呢個友愛村。呢度嘅係道風山。你見到沙田站，即係我哋落到嚟嘅話，轉左落去，落翻去沙田站。沙田火車站啦，沙田東鐵站啦，咁而家1.8啊！我哋由城門水塘菠蘿壩起步咧，嚟到呢度咧，要用咗4個鐘頭。講緊我哋其實個步速就唔係好快嘅，有啲郊遊毛嘅。都係行咗8點幾、8.5 K 咗咁。好啦，咁落到去沙田嗰啲站，過1 K 度啦。基本上由針草坳一路落嚟嘅時候，啲路都係靚路，石屎路，石屎嗰啲好靚嘅樓梯級。
就算駁翻出嚟都係一啲係石屎路嘅，仲有樹蔭喎。好夏天嚟就可以擋下啲太陽。輕鬆。沙田火車站嗰度上高嗰個 office 咧，都快到啦，連1 K 都唔使，頭先嗰個位置都落到嚟，應該都唔使1 K 啊，我諗400-500米到啊。好啦，真係到終點咯，終於完成，終於完成啦，輕鬆啦，係咪9 K 幾，都係輕鬆嘅。而家係9:36。差唔多2點鐘啦，而家1點10嚟到呢個沙田火車站就完結啦。排頭村，哦，呢度搭 lift 上去啦。輕鬆啦，嗬！你問咗好多次啦。輕鬆嗰個係你咯，都係嗰句啦。好啦，今日到呢度啦。暫時可以啦。好啦，今日到呢度啦，拜拜啦。拜，下次見。